喂，Hello，大家好，又到咗 Left Channel 嘅時間啦。嗱，咁啊，日本人咧咁啊非常之鍾情於咧中國嘅四大神獸嘅傳說嘅。咁其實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開箱介紹咧咁啊呢一件產品啊，咁其實就係嚟自日本 Tikuron 啦，為咗紀念佢創業15週年啊而推出嘅一個四大神獸系列嘅裏邊嘅第一彈。就係我手上呢一隻青龍嘅電源線啦。好啊，咁啊，究竟呢一條青龍電源線裏邊嘅結構係點啊？佢嘅音色取向係點啊？或者用喺邊一方面比較適合咧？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會詳細同大家介紹。喺未開箱之前啊，簡單介紹個 packing 嘅外觀先啦嚇，一如既往 Tikuron 嘅黑色嘅 packing 啦嚇。咁好啦，咁啊喺呢條線嘅旁邊就有個 label 啦，咁啊咁其實就印住咧就 MSDR20A， 咁啊就係呢一條青龍線嘅一個 model 嘅 number 啦。咁啊隔離就係印住一個英文啊叫 Azure Dragon 咁樣，咁啊係青色嘅龍嘅意思啦。咁我哋香港人入咧，我哋入嘅 standard 就係1.8米長度嘅。好啊，咁啊今日咧咁我即刻開箱俾大家睇睇啦嚇。好，跟住咧咁啊講講插頭先啦，因為始終用咩插頭咧，咁啊都係我哋香港發燒友咧好關注嘅一樣嘢啊。咁其實咧原裝嘅廠線啦，咁其實佢就係用咗一隻都唔差㗎，都係用咗咧古河嘅一隻咧 FI11嘅一隻鍍龍嘅一隻插頭嘅嚇。好啊，咁喺插頭後邊咧就有一隻咧就好 sharp 醒嘅龍嘅熱縮膠喺後邊啦。咁啊呢一隻熱縮膠下低咧，咁一樣都係有印翻呢一個Azure啊杜拉江湖，即係Azure Dragon 青龍咁啊呢一個字喺下低嘅。好啊，咁啊，其實青龍條線咧，咁佢個主體咧，咁其實線身嚟講就係採用一隻藍色嘅線身啦。咁其實點解用藍色嘅線身啦？咁其實咧主要嚟講咧，我哋可以用佢係用翻咧，其實之前咧Tikuron 嘅一件咧非常之熱賣嘅產品咧，就叫 D0 啦。咁你會見到其實 D0 咧都係一隻藍色嘅線身嘅。咁其實睇翻廠方嘅資料啦，咁其實咧呢條青龍嘅電源線嘅表皮啦嚇，咁其實就係用咗咧 D0 咧，其實就用咗同一隻物料嚟做咧青龍線嘅表皮嘅。咁即係換言之嚟講咧，成條青龍線嘅表皮咧都係由咧呢一隻 D0 咧嚟包裹住嘅。咁佢就可以提供咧一個絕佳嘅一個吸震同埋屏蔽嘅效果嘅。咁好啦，咁啊由於咧呢一條青龍啦，咁其實就係一條廠線嚟㗎啦。咁啊你話喂，我想睇下裏邊嘅裸照，裏邊嘅內部結構係點咧？咁我冇可能我攞呢條龍咧劏咗去俾大家睇啦。咁啊有見於此啦，咁其實咧我同日本嘅廠方咧就要求啦，睇可唔可以寄一節嘅樣板俾我啦，咁我可以咧解剖劏蛇咁樣咧俾大家咧睇一睇裏邊嘅結構係點嘅。好啊，咁啊，其實咧青龍呢一條線咧，咁當我哋咧解剖開佢啦嚇，劏開佢層蛇皮之後啦，咁你會見到而家我手上呢一個模樣嘅嚇。咁你會見到啦，其實表面上呢一層咧好另一層物料啦，咁其實就係 Tikuron 廠咧佢本身嘅一隻叫鎂合金屏蔽嘅一隻技術嚟嘅。咁啊，廠方嚟講佢又攞翻啦，咁其實鎂合金嘅好處嘅咧，咁其實鎂合金咧佢一般嚟講啦，比起金屬網啦，咁佢隔絕外間嘅 EMF 啊、RF 啊、加埋 RF 啊啲電磁波嘅效能咧，其實就比一般咧嘅金屬網咧係高出好多嘅個效能。好啊，咁啊喺個鎂合金嘅屏蔽層嘅下低呢一層咧，咁啊你會見到咧就係一層咧就傳統嘅一層嘅金屬網啦，咁啊加咗喺下層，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個屏蔽嚟講咧，主要嚟講就係有兩層嘅。好啦，咁啊，其實金屬屏蔽層嘅下低啦，咁其實就係呢一條電源線嘅主要導體嘅部分啦。咁啊，導體用開，咁啊當然係用開一貫啊 Tikuron 經常都會用嘅一隻叫做 Deforming OFC 嘅導體啦。而呢一隻 Deforming OFC 嘅導體咧，咁啊其實比一般嘅 OFC 同你個純度高好多嘅，聽出嚟嗰種嘅圖味啊，嗰種嘅自然度亦都係非常之優秀嘅。好啊，咁其實大家都知啦，咁我哋公司都入咗啦台灣 Telos 嘅 QBT 量子煲線機啦，咁啊可以相對用較短嘅時間啦，咁可以令到線材嘅效能得以提高嘅。好啊，咁啊提一提大家啦，咁其實日本嘅 Tikuron 啦，同樣咧都係有入咗咧呢一部 Telos 嘅 QBT 量子煲線機嘅。咁所有 Tikuron 嘅產品啦，其實包括我手上呢一條青龍嘅線啦，咁其實我哋出廠咧都喺原廠咧就已經係進行咗煲煉嘅呢一個嘅程序㗎啦。咁同樣啦，用家買咗之後咧，可以相對用較短嘅時間啦，咁已經係可以令到呢一條線嘅效能咧就發揮到最高嘅。好啊，咁啊事不宜遲，咁啊插落去試一試聲先啦。在我窗前到，月亮在我窗前到。好啊，咁其實我自己個聽感咧，咁其實青龍呢一條線咧，其實佢個背景嚟講係相當之寧靜嘅，咁同埋佢個音樂感啊，同埋中頻嗰種嘅飽滿度咧，係做得相當之唔錯。
咁如果我自己建議啦，其實我係會建議係適合用喺一啲數碼嘅音源上面使用嘅，譬如 DAC 啊，或者係串流機啊嗰方面使用嘅。咁好啊，咁如果你話呢條線嚟講咧，其實廠方個定位咧大概喺中價位嗰度啊，大概就5000蚊樓下咗緊一個價位啦。咁如果譬如話大家嘅預算，你係想揾一條中價位嘅線啦，而且係想用喺一啲數碼音源上面嚟講咧，咁其實呢一條青龍線嘅選擇係相當之唔錯。好啦，咁其實日本鐵拳王呢一個四神獸系列啦，咁除咗青龍之外咧，咁其實我可以預告翻啦，咁其實之後當然會有白虎、朱雀、玄武嘅出現啦。咁大家可以放心啦，咁其實係之後嗰3件產品咧，咁其實就同呢一條青龍咧，其實係冇 overlap 嘅。咁若果話大家嘅心目中大卡嘅預算啊，大概都係呢一個中價位呢一個預算啦，咁而係想揾一條電源線咧，係俾數碼音源使用咧，不妨係可以考慮咧呢一條青龍嘅。始終咧音響嘅產品咧都係以聽為實啦，咁其實呢一條青龍嘅電源線咧，咁我哋都係會有咧 demo 線咧，咁免費咧提供俾大家咧，可以借翻屋企咧，咁吉落去自己個系統咧聽一聽究竟夾唔夾自己個系統嘅。咁只需要大家咧放低按金咧，咁就 OK 噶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咁記得 WhatsApp 我哋或者親臨我哋嘅陳列室揾我哋嘅同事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嚟到呢一度啦，咁如果中意嘅我條片嘅內容，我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介紹好多啲朋友咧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嘅嚇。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